见衙门可不像好人呐。Xem này các bạn, nhốt thầy vua à? Nếu mà thầy vua ịnh Thần chứng minh. What? Cái gì?吹呀吹，我今晚又得醉呀！我日追夜追，我唱。喂，阿爺啊，我發咗工資啦，連埋獎金一共發咗2萬蚊啊，我可以帶你睇醫生啦。我依家咧就同老細請假，跟住我就翻嚟噶啦。李總，你揾我啊？潘主管啊，阿吉咧喺我哋公司係咩職位嚟㗎？哦，佢係宣傳部嘅。我記得宣傳部工資係5000到8000啫喎，點解我聽佢講攞咗2萬嘅？係咁嘅，李總。阿吉呢個人咧，平時喺公司好樂意幫助啲同事嘅。咁佢阿爺病咗，佢屋企又比較困難，啲同事咧就湊咗啲錢，但係佢咧自尊心又比較強喎，就咁俾佢，佢肯定唔要嘅。我哋就商量咗一下，當獎金嘅形式俾咗佢。唔好意思啊，李總，冇提前同你講。得啦，我知啦。你咁樣，你同啲同事一共籌咗幾多錢？一陣去財務度報銷。唔使啦，李總。叫你去就去啦。多謝李總。等陣，仲有咩事啊，李總？你順便幫我叫阿吉入嚟。係嘅，李總。李總，你揾我啊？聽講你要請假？係啊，我阿爺唔舒服，我想帶佢去睇下。咁樣，我放你半個月嘅帶薪假期，你帶你爺睇病，順便好好陪下屋企人。李總，我請3日假得㗎啦，唔使半個月咁多㗎。我係老細定係你係老細啊？我叫你去就去啦。多謝李總，咁我返出去執埋啲手尾先。返嚟先。仲有咩事啊，李總？我呢度有啲茶葉，依家過年，你攞返去俾屋企人飲啊？唔使啦，李總。叫你攞啦。我呢個茶呢，唔係一般嘅茶嚟㗎，呢個係英德紅茶英雄9月嘅冬茶，佢係特別稀缺，好珍貴㗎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其他茶呢係冇冬茶嘅，而英德紅茶係因為我哋廣東嘅氣候特殊，喺冬天嘅時候呢，佢仲會生返少少嘅芽頭出嚟。所以呢，佢沖出嚟特別耐泡，飄香4日嘅。你睇茶湯，杯掛金圈，橙紅透亮，內含物質呢，比其他嘅紅茶呢高出好多㗎。飲起身花香、果香、蜜香3香並存，濃醇甘甜樣樣齊㗎。未飲過冬茶嘅朋友呢，都未算係真正飲過英雄9號。哇，李總，呢啲冬茶咁珍貴，我更加唔可以要啦。出邊呢就唔平嘅，好似一罐咁樣125克嘅。攬埋都要2、3嚿水㗎啦，但係你都知我係做茶葉源頭嘅，依家呢，過年啦，仲搞緊活動，138到手1罐、2罐、3罐、4罐、5罐、6罐，到手淨重1斤半，而且呢，為咗方便大家過年送禮，配多3個手提禮袋，仲有啊，為咗方便大家去旅遊方便啊，但凡而家落單嘅。我再送多一套旅行茶具，入邊呢有一個蓋碗，有一條毛巾，仲有4隻杯。嗱，今日亦即係話138到手6罐茶葉，淨重1斤半，配多3個手提禮袋，一套旅行茶具，而且啊拍返去收到貨嘅朋友啊，我仲支持試飲半罐，
飲到中意嘅留低，唔中意嘅可以退。7天無理由同埋運費險，我哋冚唪唥安排好嘅。多謝李總，咁我返出去做嘢先。去啦。我知道擁有一個透明的心。過嚟，我啊，仲唔係你？哎，榮少，做咩拉住我員工啊？發生咩事啊？飛哥，我啱啱去咗個廁所，我部手機就唔見咗啦。你手機唔見咗，關我員工咩事啊？你公司啲員工個個都收咗工，係得翻佢喺公司度，唔係佢偷，仲有邊個啊？你嗱，攞翻出嚟啊，同你講啊。你以為我員工偷咗你手機？阿婷，你有冇攞佢手機啊？飛哥真係唔係我攞噶，仲扮嘢？喂，有榮少，你做咩打人啊？你手機唔見咗，點可以立亂冤枉員工㗎？飛哥，佢係你公司員工，你肯定幫住佢講嘢啦。我哋公司係有監控㗎，我哋查下咪知咯。好啊，你咪去查咯。劉榮少，依家係8點30分，你嘅手機喺8點05分嗰陣時，你司機攞走咗啊？你自己睇。哦，咁既然揾翻部手機咯，咁冇嘢咯，係咁，拜拜。阿榮少，你嘅手機揾到咗，但係你啱先冚咗我員工一巴，咁點計啊？你係咪要表個態，同我員工道個歉呢？咩話？叫我道歉？我憑咩道歉啊？你誤會咗我員工，仲喐手打人，你唔應該同人哋道歉咩？飛哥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叫我同佢道歉？你唔好唔記得啊！呢間公司而家得我同你合作㗎咋，如果唔係我，呢間公司早就執咗啦。我同佢道歉，冇可能啊！呢一巴我代表我員工還俾你嘅，你知唔知我當我員工係屋企人啊？你打我員工就等於打我屋企人。好啊，你條爛壇為咗啲咁基層嘅員工同我反面嘛？我而家返公司取消晒同你所有嘅合作，你等住收皮啊你！飛哥，如果佢唔同我哋公司合作，我哋公司真係有可能要執笠喎，都係因為我。阿婷啊，唔關你事嘅，呢啲咁嘅人啊，就算公司執笠啊，我都唔同佢合作。你見點啊？我冇事啊，飛哥。我放你幾日假，你返屋企好好休息。公司啲事呢，我會諗辦法㗎喇。你返去啦。咁冇咩事嘅話，我返去先啦。縱有挫折，我此生都奮鬥；縱有怨懟，也是沒恨仇。頑強從無內疚，為何情和悔一發難收？飛哥，誒，財哥咁得閒嘅，咩風吹你嚟啊？坐低飲茶。坐就唔坐啦，啱先你公司嘅事咧，我就睇到晒啦。咁咧，而家都好想同你合作。吓？呢度20萬，攞去用住先，唔夠同我講，順便整杯靚茶俾你，攞去賣。呢個永樂行嘅鴨屎香鳳凰嘅單瓶頭春，今年嘅春茶啊，出邊拿賣都幾嚿水噶啦，一罐1斤啊500克，你睇下靚唔靚？飲就飲佢花果香，飲就飲佢濃香回甜。為咗俾你公司翻身，今日出邊賣幾嚿水1斤嘅，我199，1斤送埋個罐。今日再送多你1斤，正統2斤，送埋2個罐，送埋一套女人茶具。嗱，入邊咧有一個公道杯，啊，有一個蓋碗，仲有3個杯。啊！我仲支持試飲，你飲過試過，中意留低，唔中意退翻俾我。7日我就買埋運費險。咁點得啊，財哥？希望可以幫到你公司翻身，係咁啊！原諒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。喂，乞兒仔，呢度唔俾執垃圾噶喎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執完呢個我馬上走啊。啊！你個乞兒仔又幾識嘆㗎喎，我第一次見人執垃圾仲擔張凳出嚟坐㗎喎。咩啊？仲賴死唔走啊？走啦！你俾我執埋呢個啊，執埋呢個我馬上走。哦，你想執啫係嘛？嗱，去執啦。
乜你個乞衣仔就係跛㗎？就話加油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你咁樣做，仲係咪人嚟嘅？彭記仔，你咪分唔清裝閒啊！我同乞衣仔玩啊，關你咩事啊？你憑咩講人哋乞衣仔啊？人哋雙腳唔方便，都靠雙手養活自己啊！你仲要咁樣侮辱人哋？你等天收啦！等天收？我而家就收你！你而家開始即刻唔使返工，爛！你哋兩個嘈咩啊？即刻同我入辦公室。唔好意思啊，係我對啲員工管理疏忽，令你受委屈啦。我呢度有啲錢，你攞去啊。唔使啊，老細，都唔關你嘅事。李總，你有所不知啊！頭先啊，彭記仔幾串啊，喺度頂撞上司啊！得啦，你唔使講。啱先你嘅所作所為，我完全見到晒。由而家開始，公司唔再需要你，你同我執包袱走人。喂，李總，你唔係為咗啲咁底層嘅人炒我啊嘛？你唔好唔記得啊！我係你公司銷冠嚟噶，公司大客喺晒我手啊！炒咗我，邊個幫你買嘢啊？你停執笠啦！冇人幫我買，彭奇，係李總，你幫我做條鏈接，我哋自己擺上網賣。係嘅，李總。你做鏈接嗰陣時，記得寫清楚。呢一個呢，係今年嘅頭春頭彩鳳凰單叢鴨屎香，有稱之為茶中香水。嗱，你睇啲茶葉幾咁柔潤，我再俾你睇下茶湯。青黃豆娘內含物質非常之豐富，飲就飲佢濃香回甘，花果香回甜。平時咁樣一罐一斤啊，去到鳳凰山收都要大幾嚿水噶啦。我記得之前俾你做係299一斤嗬。今日我哋搞個活動，199買一罐，再送多一罐，到手淨重2斤，2個罐送嘅。你咩你？仲有啊！但凡而家落單嘅，我再送多一套旅行茶具，入邊有3個細杯、1個蓋碗、1個公道杯，仲有條毛巾，而且送埋個收納袋。今日嘅即係話199，到手淨重2斤鴨屎香，送套旅行茶具，而且啊拍翻去收到貨嘅朋友，我仲支持試飲半罐，飲到好飲嘅留低，唔好飲嘅同我退翻嚟，安排有7天每日同埋運費險。好。你咁做人啊，冇人會支持你㗎。但凡有人支持你落一單啊，我返嚟同你玩鞋啊！落班小心啲啊！彭奇，由而家開始，你頂阿輝個位。李總啊，我驚我做唔好啊。你份人正直、善良、有擔當，我公司就係需要你呢啲人，我相信你一定得嘅，加油！昂然踏着前路去，追趕你。接下來我和你說的就是目標人物的詳細地址。哦，他家就在那個鎮這個村沐浴路9塊9號。哦，我已經和他約好去那裡喝酒，到時候見機行事。哦，到時候。喂，飛哥，我已經到地方了，你還要多久啊？哦，我馬上到，馬上到。這個案件你來了，我現在就去跟他喝酒，見機行事 ，OK？ 哦。哎，倩倩，不好意思啊，我那麼久了。哦，我去上洗手間。你在幹嘛？在玩遊戲啊？什麼遊戲啊？你非得現在玩？就這款全網1人都在玩的三國割草手遊，3分鐘一局，巨爽巨解壓，操作也很簡單，就這樣單手轉就行，隨時隨地都能開2把，不耽誤事。看起來不錯吧？在哪下載的？小遊戲不用下載，點我左下角直接進，而且新手上線就送500抽。我昨天剛抽到了神將呂布，一個技能就能橫掃千軍萬馬，傷害賊猛。等等，我也來試試。你不是跟我說見機行事嗎？我等了好久，手機都沒見響。
我的意思是你看准时机就动手。哦，醒目一点。哦。啊，不好意思啊。没事啊，就上个洗手间嘛。你这个暗器是怎么用的？这是谁啊？我是名探。啊，他是我表哥，他脑子不好使啊，我去跟他聊一下。你在干嘛？你的暗器是不是坏了？救不进来呀？这个暗器不是吹的，是按的，按这里。哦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。哎，解药。哪里？哎呦我的妈！哦，原来解药在另外一个口袋。哎，徐哥，咦，飛哥過嚟啊！嗱，呢6萬之前攞你嘅，利息就唔俾啦，我2支酒俾你。哇，呢個仲好過利息喎。得啦，冇咩事，我走先啦。喂，兄弟，做咩啊？仲想請我食飯啊？我公司爭啲資金周轉啊，爭幾多啊？3萬。用幾耐啊？1個月。OK 啦，一陣轉俾你。啊，飛哥做咩唔聽電話嘅喂？唔得，我過去睇睇先。喂，飛哥，誒，徐哥，搞咩啊？打你電話又唔聽嘅？哦，手機冇咗電啊！今日過嚟做咩啊？冇啊，攞返啲錢俾你啊嘛。就係為呢件事啊？夜媽媽趕過嚟，第2日都得㗎。講好咗1個月就1個月㗎啦，遲1日都唔得。做人最緊要講口齒啊嘛，有借有還，再借唔難啊嘛。飲茶？茶就唔使啦。嗱，呢度33萬，有3萬係利息。利息？徐哥，仲當唔當我係兄弟？就係因為當你係兄弟，嗱人呢係互相嘅，你唔攞兄弟有冇得做啊？好啦，你等我一陣。抬望眼看高空，終於青天優美為你獻，擁着你，當初溫馨再湧現。徐哥，中秋節呢就快到㗎啦，攞入齊返去飲。唔使啦，你留嚟自己賣啦。賣都唔差呢幾盒啦。呢個係英德紅茶英雄9號，係貴賓茶嚟嘅，入邊都有自己嘅獨立內袋包裝，係今年嘅春茶料。每一盒呢係250克。嗱，你睇下啲茶湯啦，杯掛金圈，橙紅透亮，飲嘅口感呢，花香、果香、鮮香3香並存，濃醇甘甜樣樣齊㗎。我平時都係飲佢嘅。咦？做咩有咁靚嘅杯喺度嘅？為咗推廣我哋廣東人自己嘅茶，平時佢哋拍低嘅，我都送多個杯。我哋仲支持佢哋試飲2泡㗎，有冇中意嘅留低，唔中意嘅退返嚟，安排好7天未理由同埋運費險嘅。哇！4盒靚茶，淨重2斤，仲送隻杯有得試飲添啊！咁起碼都要4位數喎。唔使，我哋自己做源頭嚟㗎嘛，268蚊。係咪講咁多啦？攞返飲啦。飛哥，咁多謝晒先嚇，冇咩我走先啦。沒有淚光，風裏勁闖，懷着心中新希望。兄弟啊，唔過嚟攞返啲錢啊！差你10萬蚊啫，唔使成日催我話。我當初就唔應該借啲錢俾你。你唔好喺度阿支阿佐啦。我但凡有其他辦法嘅，
我都唔會問你攞返呢啲錢，因為我當你係兄弟。老細，你都知我哋呢批茶質量有幾好，有幾咁搶手嘅。如果呢個訂金同價格你都俾唔到嘅話，我哋同唔到你合作，唔好意思。明嘅，唔該晒。我知道你好想要呢批貨，呢批貨確實係靚，出邊好多人搶，我都幫你傾咗成個星期，而且佢要我打20萬訂金先肯簽合同，所以啲錢遲咗你幾日。你咩你啊？批貨我幫你睇過晒㗎啦，每一罐係125克，今年嘅春茶入邊都有自己嘅獨立爐底包裝，飲起身呢，花香、果香、蜜香三香並存，濃醇甘甜樣樣齊嘅。你睇茶湯，杯掛金圈，橙紅透亮，內含物質非常之豐富。我而家都飲緊佢。呢杯茶我試過，品質係唔錯。之前我一直都係價格傾落嚟嘅。我知道對方要你138蚊4罐啊嘛，但係呢，我哋而家買斷咗佢嘅源頭，我哋搞個活動，99蚊到手4罐，再送多2罐。吓？99蚊6罐？仲唔止添啊！但凡依家落單嘅，再送多個主人杯，為咗方便大家送禮，再配3個手提禮袋，亦即係話99蚊到手6罐茶葉，淨重1斤半，送個主人杯，再配3個手提禮袋，而且呢，拍返去收到貨之後，我仲支持隨便打開試飲半罐，飲到鍾意嘅留低，唔鍾意嘅退返嚟，安排好7天嘅旅遊同埋運費險嘅。多謝兄弟，一聲兄弟，一生兄弟。如果真係多謝我嘅，今晚請我飲支飛天咯。一望你，眼裏溫馨已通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大年初2，準備回娘家接我老婆還有2個小孩。我老婆呢，在年前就已經帶着我家那2個小孩回了娘家過年。就是本來呢，我們定的是年初8、年初10左右才上去接他們，但是我今天決定呢，今天就上去接他們，給他們一個驚喜。現在出發，全程344公里。哇塞！ It's a Friday night and we're out to be free, yeah. We've been stranded in a dream, lost in memory a while. 一個人踩350公里，屬實有點累啊！搞瓶紅牛，提提神。耶！喂，大哥，你什麼意思？喂，這紅牛我來提神的。喂，大哥。這我還能喝嗎？啊！好。終於到地方了，還有269米就到我娘家了。然後呢，我非常的期待，等一下我兒子他們呢看到我是一個什麼樣的表現。現在
这是我儿子的孩子。杨洋，杨洋，杨洋。这就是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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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就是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！你以为我们心里好过吗？兄弟，这么晚找我过来，什么事啊？最近手头宽裕吗？还行吧。要多少？10万。10万。这样吧，我先给你转1万，剩下的1万，你当我臭要饭的？1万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说我什么意思啊？咱几兄弟10几年的感情，难道这10万块钱都不值吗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些年生意难做，我车子、房子都卖了，我外面还欠了几10万呢。这些年我无家可归的时候，你们在哪里？在哪里？违背上一生苦困后悔已唏嘘。你眼里嘅此刻充滿。终于愿意说出来了。我们今天不这样逼你，你是不是还不跟我们说？当我们知道兄弟落难的时候，你以为我们心里好？你以为我们心里好过吗？这里20万，剩下的一起想办法。钱我没有了，但是我有一批好的小青柑。这是正宗新会的小青柑，每一颗呢里面都有独立小包装的。现在我打开看一下，正宗的新会小青柑呢，你刮一下，一闻它会有淡淡的薄荷凉。然后呢，我掰开给你们看一下，嘎嘣脆，看到没有？来，里面呢都是采用什么老树宫廷普洱酿，金芽，你看到没有？非常的漂亮。看一下，这是刚刚开出来的糖，呈琥珀色，杯挂金圈，看到没有？喝起来口感甘香醇厚，饱满顺滑。这么一罐小青柑的话，在外面买怎么地也要个4位数。今天为了帮兄弟188买1罐，再送1罐，到手净重1斤，而且我还激取你试喝，4喝5克，喝过满意留下，不满意1个字退。安排好了7天物流运费险，还有一个礼盒袋，送礼也非常的方便。兄弟，你这茶不是拿来收藏的吗？兄弟有难，咋能不帮呢？做兄弟在心中。心跳多久，做多久。咱们这次任务很坚决，请记住咱们的目标人物。这一次，上级有新的命令，让我先去接近目标人物。你在家里好好练功。哦。哎，周兄弟，我想问一下，小甜瓜家在哪里啊？小甜瓜？哎，我们村没有这个人。
啊？哎，可能是我走错地方了，谢谢啊。哎，兄弟，我想问一下，你这酒是什么酒？哦，我这个酒啊，不瞒你说，是地地道道、正正宗宗，比高级还高级、顶级还顶级的邓地茅台，全球只有2支，另外1支还在邓地没有找到，所以正确来说，全球只有这1支。能不能把它卖给我？你感觉我这个酒会卖吗？我这个酒很贵的，9块9一支的。不过呢，看今天咱俩有缘，我就送给你喝吧。真的吗？做人要大气，来。你这样的兄弟，我交定了。走，去我家，我请你喝茶。不好意思吧，我这个人是有点害羞的。不害羞，来，走，来喝茶。这茶好喝。哎，对了，你平常有什么爱好？爱好啊？哦，平常我喜欢弹弹琴、唱唱歌。真的吗？来一首啊？那怎么好意思啊？我这个人是很害羞的。没事，来，好吧。忘了有多久，再没听到你对我说你最爱的故事。我愿变成童话里你爱的那个天使，张开双手变成翅膀守护你。你要相信。不好意思，献丑了。哎，你又有什么特长啊？特长？我的特长是飞刀。啊？何？今天找你们2个回来，是有一项非常重要的任务。这个就是我们的目标人物。这个人极其危险，无恶不作，狼狈为奸。他背叛了我们的主机，已经回了寡妇村，成为了寡妇主任。所以呢，我们的任务就是把他……这是什么意思？就是把他消灭掉。想要成为一名顶级的特工，首先要提升自身的身体素质，比如做俯卧撑。你做2个俯卧撑给我看一下。哦，停，起来！一个标准的俯卧撑不是这么做的，看好了。啊！你们看到了吗？也许你们用肉眼看到我的手在抖，其实我刚刚已经很快速的做完了108个。千万别被你的肉眼而欺骗了你的双眼。正所谓眼见为实，耳听为虚。一个真正优秀的顶级特工，也要有一个非常强硬的拳头。这一存20年的功夫，你们顶得住吗？你口袋什么东西？训练不认真，拿出来！训练不认真，你拿瓶奶在口袋干什么？训练不认真，怎么能成为一个顶级的特工？你口袋还有什么？全部拿出来，通通给你打烂！所以呢，作为一个顶级特工啊，我不要，谢谢。一定要认真。你放个锤子在身上干什么？
因为有安全感。很好，作为一名特工，自己的防范意识一定要有。你做的非常好，把它收起来。你别笑。记住了，一名特工，腿法也要有力。跟我来，一个真正的腿法是要带上你的腰部力量。看好了。